大家好啦，我係 Winnie 啦。咁其實我本身就係喺一啲公營機構度做設施管理部嘅 project manager 嘅。咁主要工作咧就係負責一啲項目管理啦。咁包括咗有一啲工程嘅策劃啊，同埋一啲維修保養嘅安排啊，同埋啲技術支援啊，及至一啲去到現場進度嘅安排啦、監督啦，同埋一啲質素，即係工程質素嘅管理啦，都會係我嘅工作範圍之一嘅。開頭我個 start program 我都係想第一我係中意一啲有晒計劃啦。見到個時間表咧，其實我已經好開心㗎啦。即係我覺得哇好正喎！由嗰個月份開始，即刻就每一個月咧，其實有晒 milestone，我會嚟緊做啲乜嘢，做啲乜嘢。到我考牌嘅申請咧，就將會係24年嘅7月咁樣。咁其實我就見到個成個框架已經喺晒度咯喎。大家好啊，我係阿 Ralph 啦。咁我係 APAP 嘅學生啦。咁我而家就喺工程顧問公司入面做設計嘅。其實都工作咗一段嘅時間啦，都想透過考牌呢一個機會去升職加人工啦。咁當時就對涉事 interview 嘅過程啦、要求啦，其實都一無所知嘅。咁啱我又識到位 AIBE 嘅同學仔啦，咁佢介紹咗我 APAP 呢一個課程。咁其實一開始咧，你要回想翻你做過嘅 project，要揾翻晒所有呢啲 material 咧，都有啲困難嘅。咁當呢啲 project material 齊晒之後，究竟點樣寫每個 competence 咧？咁其實導師都好好，咁就都知道我哋啲背景啦，亦都望過啲 materials 啦，咁就 advise 翻我哋其實你呢個 competence 可以咁寫嘅喎，呢度可以寫多啲，邊一方面可以俾多啲例子，去豐富翻成份engineering report 啦。都補充一句啦，參加 AIBE 嘅考牌班啦，我覺得真係好幫到手嘅。即係其實講真，頭先阿 Ralph 提及過嗰個 EPR，我記得我第一次交我係寫咗萬幾字出嚟嘅，因為又要咁多個 competence 寫晒出嚟，仲要係擺自己嘅經驗落去。咁講真啦，考得牌大大話都有好幾年嘅經驗累積咗啦，根本唔知寫邊啲嘅，乜嘢都想寫落去咧，變咗就越好累贅好沉，真係中間係靠好多唔同嘅阿 Sir 去指導我，呢個唔好寫啦，呢啲寫完之後俾人問死啊，或者係呢啲寫多啲啦咁樣，又提啲我可能我忽略咗嘅地方咧。咁其實嗰個 EPR 最後先至成功可以即係製造到出嚟咯。所以我覺得其實個考埋翻個資訊都係好緊要嘅。咁同埋 PowerPoint 都係啦，我都俾阿婷鬧死啊！我記得第一次交 PowerPoint 交咗成8頁紙出嚟，我都唔知點 trim。即係其實我感想就係我覺得自己唔係做緊工程啦，講話哇簡直係體無完膚。我都好即係我諗我自己都喺公營機構做啦，其實去面對唔同嘅專業人士咧，其實都有一定嘅經驗㗎。相信我都以為我自己係可以好自信咁去喺嗰個場合度可以表現到自己嘅，但係我經完第一次嘅 mock interview 之後，哇！覺得我自己好似冇做過工程啦。其實喺個過程入邊好多嘢其實個細節我忽略咗冇提及嘅。咁再睇翻即係啲導師俾翻個分紙出嚟，我好仔細咁每一個 item，覺得我邊一部分唔夠，咁然後我就真係去改善。我第一次 mock interview 其實都表現得幾差嘅，係因為當初以為自己叫做 get ready 啦，咁但係一企喺度嘅嗰一刻咧，其實個腦係 blank 曬嘅，係即係問第一個問題就已經知道出事啦，係啦，冇準備過呢個問題添咁樣，咁即係喺 mock 嘅過程中咁都要嘗試面對佢呢啲答啦，咁就係呢啲經驗咧，咁所以就喺第二次嗰陣咧就重新準備過，亦都寫好晒啲 script 背晒啦。就開始要搞個 presentation 啦，搞 PowerPoint 啦，然後再行個 mock 啦。咁喺個 mock 嘅過程又係有個翻天覆地嘅等我對呢個 interview 嘅認知，原來唔係淨係可以講到英文應付到嘅，裏面好多 technical 嘅 issue 啊，或者好多嘢咧，我都係唔夠足夠嘅，都仲要再補充嘅。咁如果我即係真係去好
概括咁去講呢個三方人幫到我嘅，我覺得就好似係我而家要整個麵包，麵粉同水材料我有㗎啦，但係你叫我自己個別去申請咧，去考呢樣嘢咧，我真係未必知道比例嘅，我係全部撈埋一齊就去咯，最後個包焗唔焗到出嚟咧，真係唔知嘅，真係試過先知啦。咁但係參加咗呢個三方人咧，我覺得就係我參加咗一個好專業烘焙班。咁有星級導師喺度指引我，我呢我一嚟到我就已經知，我麵粉同水嘅比例係點樣。咁我跟咗好大部分去做，即係坦白講，我未 join 過呢個烘焙人之前咧，我連個 UK spec 我都唔係好了解裡面要啲咩嘅。咁更加係每一個細節，到底佢寫出嚟啊，我係啊有 technical，咁跟住可能有 management，跟住去到有啲 ethic 啊、safety 啊，咁裏面涵蓋咗好多嘢。咁都係中間好多一路係導師一路指點我哋，去指引我哋去 enrich 嗰件事，令到成個 report 我哋豐富翻，即係去表現自己。咁同埋最個優點就係有個 mock interview 嘅機會咧，係等你體驗得到現場環境係點樣，即係特別係嗰啲眼神接觸啊，即係透過呢啲機會咧，你可以適應下呢啲咁嘅感受，即係等下一次second mock interview 嗰陣，點樣去克服，點樣令到冇咁緊張咁。其實就 technical 上就唔係話特別難嘅，咁但係有啲問題，即係譬如問你啲意見，咁當然啦，每一件事你都有意見啦，即係你喺嗰個 moment 你會諗好多嘢，就死啦！我個答案究竟係咪佢想要嘅嘢咧？咁答唔到又唔知點，咁嗰下充滿咗 N 咁多個幻想啦。咁但係嗰個 moment 諗一諗個問題咧，咁其實都係需要冷靜翻，就分析翻每一件事嘅好處壞處，咁然之後再講翻自己嘅感想出嚟咯。你對 NEC 點睇啊？咁樣咁我即刻就組織翻究竟 NEC 有咩好處壞處 compare with ACC 究竟又點樣咧？咁即刻喺好瞬間咁組織翻晒出嚟之後，咁就講翻 present 翻出嚟。咁佢問咗好多嘢，我個腦係轉緊100%都係轉緊 engineering 嗰邊 technical 嗰邊。跟住突然間佢問咗一個問題就係、你都從事咗公營機構一段時間啦，有冇一啲方法係令到人哋唔會覺得你淨係盲目咁跟隨你哋即係個機構嘅指引，而去忽略咗個公眾嘅感受或者嗰下都真係好似啱啱感覺，我真係呆咗2秒嘅。我撈翻轉翻去 management 嗰 part 先，咁我都冇嘅，咁都係用翻讓數字説話啦。即係可能咁啱我嗰個 project 係講一啲可能 ventilation 嘅 enhancement 嘅，咁我就點去 balance 嗰個 ventilation？可能我有大冇壞啊嘛，正常。咁我一定會瀨嘢啊嘛，即係簡單咁講。但係如果係我哋要去睇埋個即係要關心埋個 energy saving 咧，咁其實我哋就要將嗰件事調節啦。好似我頭先所講啦，因為我都寫晒 script 啦，咁其實係將成個 presentation 10幾分鐘嘅嘢係背晒嘅。咁因為我覺得你流暢表達得到嘅話咧，俾人嘅印象嘅感覺係會好啲嘅。咁mock interview 嘅時候，多謝大家嘅提醒啦，啲肢體語言啊，或者我哋企出嚟嗰個自信啊、笑容啊，甚至係個眼神望邊度啊，其實可能都要留意。即係我哋做完個內容嘅準備，你自己拍片睇下自己變成點啦，有啲乜嘢係留意下啦。我都發現原來我會不停咁眼神可能係避開咗，唔知望咗去邊嘅。咁我就練習翻呢樣嘢咯。可能到真係 interview 嘅時候，就真係揾翻你 interview 隻眼望實佢啦。本身都係想即係喺我個事業度再進一步啦。即係因為始終而家攞咗專業資格啦，就都會從事翻一啲比較專業啲嘅職位啦。咁呢個係我下一步想做嘅嘢咯。咁攞多少少可能比較 senior 啲嘅視野咯。咁睇下可唔可以再進一步咯。升職加人工啦，咁呢個都 achieve 到嘅。咁其次就下一步就係睇下會唔會有一啲其他嘅工作機會去接觸下唔同嘅嘢，去認識下可能某一範啊，
即係譬如就可能學習下消防啊、冷氣啊嘅知識咯。即係因為我本身係電嘅人啦，咁所以都睇下會唔會透過呢個機會去誒、去睇到學到其他嘢咁樣。